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李文 Matthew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迎趣半島嘅優質海景單位，兩房嘅，實用面積510尺，即刻同大家睇下。好，咁我哋睇一睇個景觀先啦。咁樓下就係呢個青衣嘅牙鷹洲公園啦。咁如果望遠少少嘅話，就會見到另一個屋苑浩景灣嘅來源。咁我哋再望埋右手邊咧，就會見到呢個南巴蘭海峽啦、海景啦。然之後會見到呢個荃灣嘅地標啦、如心廣場。咁再望後邊嗰個山咧，就係大帽山。咁景觀方面咧，非常之有層次嘅。咁再睇埋個飯廳啦，其實佢單位方方正正嘅，呢度擺張6人餐台都絕對唔係問題。咁客廳呢度咧，首先右邊呢度可以擺一張好大型嘅沙發梳化啦，咁而對面咧就可以擺一個租客櫃，再擺一個70幾寸嘅電視機，都會好大嘅架構。咁如果你話要坐喺呢個電視就可以望正呢個南巴蘭海景，係非常之優美。我哋可以睇埋呢個客房啦，空間感非常足夠嘅。咁如果你話有小朋友啊，或者有姐姐啊，可以擺一張碌架床或者擺一張雙人床，都非常之夠空間。咁我哋睇埋呢個洗手間啦。咁而我哋迎趣半島咧，其實每一戶嗰個單位入邊都會有埋呢個光廁嘅，即係亦都話有窗嘅，咁所以就比較衞生啲同埋通風啲。好，咁最後重中之重，我哋睇埋主人房啦。咁其實好多業主咧都會利用埋呢個窗台啦，做一個床架啦，咁可以做一個 king size 嘅斜床。咁而另外呢一邊咧就可以做一個攞到上頂嘅叫衣櫃啦。咁其實仲有好多空間剩嘅。咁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